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間房。咁咧今日咧我就想探討一個議題，就係好命畫家嘅成功秘訣嘅。咁咧因為咧大部分人咧一聽到藝術家咧都好驚嘅，因為呢班人注定係命途好坎坷啦，揾唔到食啦，好唔現實啦，搞到精神失常啦，妻離子散咁樣嘅。咁但我自己讀藝術史嘅時候就覺得，呢個其實唔係事實嘅全部啦。因為我唔係話呢個 stereotype 係唔會發生，但其實藝術家嘅性格啦同命運其實都有好多種嘅，當中咧都不乏有一啲咧係生前嘅時候咧就已經名成利就嘅，咁然後到死後咧都仍然受人敬仰嘅。所以咧今日我就想透過呢段片咧去介紹3位咧藝術史上其實好出名，但係當今媒體好少報導嘅畫家俾大家認識，然後拆解佢哋成功嘅秘訣嘅。咁喺我正式將嗰3位主角登場之前呢，我就想提出一個問題先嘅。點解大家都會覺得藝術家就係揾唔到食、精神失常同埋越慘先越叻呢？邊個製造咗呢種負面嘅既定形象出嚟呢？嗱，咁如果我問10個香港人啦，最近睇咗咩關於藝術家嘅戲啊？我諗有9個都會答梵高。梵高嘅電影呢，續集再續集啦，佢嘅紀念品啊，佢嘅海報啊，翻炒再翻炒嘅。大家行博物館嘅時候有冇發現？哇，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嗰幾位大師嘅紀念品呢。好似梵高呢啲咁悲壯嘅悲劇故事呢，作為傳媒啊或者電影人呢，都一定中意放大嚟講嘅。一嚟啦，呢啲咁慘嘅故事呢，就梗係多人中意睇啦。二嚟呢，重複地報一個已經成咗名嘅畫家呢，票房啊或者銷情呢，都會有所保證啲嘅。但作為藝術家係咪一定要賣唔到畫好慘，要靠個細佬俾錢你，然後割埋隻耳仔咁樣先叫做藝術家呢？其實呢個世界上呢，有千千萬萬種情感啦、社會議題需要唔同嘅藝術家、唔同嘅性格、唔同嘅思維去用唔同嘅視覺方式去表達出嚟嘅。作為觀者，我哋都唔可以再好被動咁樣去接收呢個負面嘅形象啦，然後去強化呢個好單一嘅 stereotype 嘅，就個個都以為作為藝術家就要咁樣，我哋就只會令到越嚟越少嘅年輕人願意投身藝術界咯。咁呢，第一位我想介紹嘅畫家就係拉斐爾拉斐爾，咁佢係意大利文藝復興時期嘅一個畫家啦。咁佢係出身於畫畫世家嘅，佢爸爸係畫畫嘅，咁佢就係比達芬奇同埋 Michelangelo 細少少嘅，所以咧當時佢有學過呢2位大師嘅風格同作品啦。嗱，佢嘅才華真係唔使質疑啦，佢嘅畫工係勁啦。咁但係咧佢嘅膽識都係唔可少嘅。我就想講一件事。就係咧1508年佢20幾歲嘅時候咧，呢個羅馬嘅教皇咧朱利奧2世咧就要揾畫家咧去幫梵蒂岡嘅教堂畫壁畫喎。咁當時咧其實呢個教主咧係睇中咗 Michelangelo 先嘅，咁但係咧拉斐爾咧就主動前去挑機，咁就喺呢個 Michelangelo 同埋主教嘅面前咧就即席去畫人體速寫，咁然後咧佢嘅畫工咧令到教主咧覺得哇勁啊！咁然後就揾咗佢啦。呢一幕咧挑機嘅一幕咧就係俾好多之後嘅畫家好戲劇化地畫翻出嚟啦，好搞笑嘅。雖然佢30幾歲嘅時候就因為黑死病就去世啦，但係佢喺短暫嘅人生裏面咧就遺留咗好多張幾千年都依然係好經典嘅作品啦，喺教堂啊或者係畫作啊。因為佢真係靚仔啦、有錢啦、大把女啦，所以如果你要我講一個成功畫家咧，肯定係佢啦。佢唔止一個成功畫家，佢仲係人生贏家。第2位我想講嘅畫家咧係英國嘅畫家，叫做 William Hogarth。佢嘅成功 formula 咧，我會覺得係敢言加呢個商業觸覺。咁咧18世紀末嘅時候咧，英國就開始有呢個中產階級嘅出現啦，即係話咧有一批新嘅買到畫嘅人啦。咁當時咧 Hogarth 咧就成日畫啲漫畫去諷刺一啲時弊嘅，佢就係怕俾人鬧嘅。咁然後咧佢就畫咗一系列嘅畫6張，叫做 Marriage à la Mode。咁法文嚟嘅，佢意思就係 Marriage of the Trend， 盛行結婚嘅方法。咁咧點解佢用法文去做佢嘅畫名咧？唔係因為佢崇法，其實佢係調轉，佢係好唔中意法國嘢嘅。咁所以佢就攞一個法文嘅 term 咧去串呢個咁潮但係好道德敗壞嘅結婚風氣嘅。呢6張畫咧係諷刺緊當時英國沒落貴族去為咗自己家族利益犧牲自己嘅仔女同第2個名門望族結婚嘅故事。
Hogarth 就將段故事畫成悲劇嘅情節啦，由父母安排婚姻到最後佢哋出軌啊、召妓，到最後個女仔係自殺身亡。佢嘅商業觸覺係非常之好啦。當時咧，佢除咗會將啲畫當原作咁樣去賣咧，佢仲好興一樣嘢咧，就係將佢啲畫印成版畫咁樣去賣嘅。嗱，佢啲畫係成個系列，好似有故事性咁樣噶嘛。佢咧就會印成譬如幾千張咁樣啦。咁佢一印好咧，就會有成批人咧喺佢嘅 studio 門口度等住去買佢嗰張畫咧，去睇呢張畫嘅下一個續集會係發生咗啲咩事咧咁樣嘅。好似我哋而家去追啲新劇咁樣咯。佢因為呢個方法，其實佢成個事業係營運得好好啦，佢啲畫係賺到錢嘅。咁第三位畫家咧，佢嘅成功 formula 咧，我會話係畫工加人肉美圖秀秀。佢係 Anthony van Dyck， 佢係17世紀一個其實喺比利時出世嘅巴洛克畫家嚟嘅，但係佢就成為咗英國第一位宮廷畫家啦。佢就好興咧幫啲名門望族咧去畫啲portrait 嘅。咁然後咧，佢除咗將人畫得似之餘咧，佢仲要將人美化，同啲希臘嘅神去相提並論嘅，畫到哇好似仙女一樣嘅。咁然後咧，佢就慢慢就得到呢啲權貴嘅賞識啦。好多有錢嘅人咧，屋企咧都會掛住佢嘅大畫嘅。咁當其時咧，佢係受到呢個查理一世咧去欽點佢成為呢個宮廷畫家嘅。咁所以佢真係享盡榮華富貴噶啦。你睇下佢個自畫像幾寸就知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呢段片啦，咁我之後會拍多啲噶啦。咁嚟緊呢，我會喺大坑度畫一張大嘅壁畫啦，咁我就會將嗰個創作過程去拍成片俾大家睇嘅。咁敬請期待啦，記得 subscribe 我啦，拜拜。